話說我最近呢學整呢一個卷卷意粉啊，呢個係我第一次整嘅卷卷意粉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上網睇過好多食譜啊，咁呢，其實好多人都係用馬莎嗰個龍蝦湯嚟整嘅。咁由於我屋企人啦就好鍾意食呢一個金寶嘅忌廉湯嘅，咁所以我就用咗呢個忌廉湯呢嚟做呢一個意粉汁啦。我覺得其實佢哋只不過係鍾意呢個意粉汁，係因為佢哋食慣呢個意粉汁啦。咁但係呢，今次我覺得我自己煎嗰個蘑菇啦，同埋嗰個bacon 啊，我覺得我都係滿意嘅。即係咁，我今次咧就用呢一個泥碎嘅番茄咧去到做呢一個汁嘅。咁我其實真係好衷心咁，真係覺得咧，其實呢一個麵啊，即係呢一個卷卷麵咧，其實係啱海鮮味嘅汁咧，就會比較襯呢個意粉嘅。咁我會繼續再努力咁樣去研究下咧，即係點樣呢一個麵係可以再好食啲啦。其實咧，呢一個麵其實對於我嚟講咧，佢個咬口啦，同埋個味道咧，都係好實的啊。咁今次咧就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